開工大吉啦！你睇啲 email 係咁湧晒落嚟，好似我爭佢錢咁啊！大家係咁追數，係嘅，大家又翻去正常嘅狀態啦，不斷咁做工，不斷咁塞車，咁話明開工，咁梗係輸人唔輸陣啦！點都整翻幾個醒獅翻嚟公司走一走位啦！如果唔係，點見得我哋988係位位豬嘅？俾啲醒獅嚟喺 studio 陪會一下，我同你講呢次仲唔發達，仲要有財神爺添！睇下今年嘅錢都有排使啦！你睇呢個八婆 case， 見到財神爺貪慕虛榮啦，認真就係水性楊花。走完位之後，梗係要影翻張大合照啦！你睇啲高層係咁要我同佢哋影相啊！之後就嚟到呢個環節啦，迷魂黨啊，唔係紅包黨。呢班人咧，嚟呢度咧就係排隊攞紅包嘅。為什麼大家不結婚呢？怎麼不去結婚呢？大家真係好唔理性，為咗要攞紅包，拖又唔愛拍，婚又唔愛結，唔怪之得華人喺馬來西亞嘅人口越嚟越少啦！你睇，仲要脫埋帽咁樣，讀書啊、做工啊，又唔見你哋咁叻喎！前面有幾人呢？有啲人。人呢？給完錢都走了。但係無可奈何嘅，有啲咁嘅玩意咧，其實真係幾開心下嘅，就係要大家熱熱鬧鬧、浮浮誇誇、奇奇怪怪嘅。做人呢樣嘢最緊要好玩，一開工就咁開心，接落嚟一定好精彩啦！祝大家工資漲爆，快樂超標啊！